唐軒被逼放假，呢個就係你想要嘅結果。呢個唔係你都想要嘅結果咩？佢收埋咗啲證據，對你當事人唔公平。你永遠都係咁樣高高在上，講埋晒啲理直氣壯嘅嘢。如果你今次揾我嚟，係冇乜特別嘢嘅。你咁樣利用信任你嘅人，牽連埋周圍無辜嘅人，你真係一啲過意唔去都冇咩？我從來冇諗住件事會搞成咁。過咗去嘅嘢我唔再講，但係從 day one 我揾你去幫馬山堡，都係我真心想你幫到馬山堡。但係而家馬山堡做咗犧牲品，係因為我嘅錯啊！唔係你嘅錯，你唯一錯就係錯就信咗我。放低件事，你可以再嚟過。喂，收工未啊？行你啦。有嘢講。我阿哥醒返，我話嗰個可能係兇手，你最好快啲啊！等你好消息啊！唔該喎。我家姐係個好警察。以後同行列保持距離啊，唔好再插手呢件事。隻手錶佢係想送俾我，佢唔係全心想害你㗎。我知，想害我嘅唔係佢。咁，總之你同佢保持距離，你聽唔聽到我講咩啊？咁而家無論係自願又好，被逼又好，總之就放假啦。不如我都請多幾日假，同你一齊去旅行。你家姐我仲有嘢做啊！我送你返去先啦，我仲要去搵你石 Sir。哦，原來忙呢啲，仲識興。哇！咩冧湯？你咁樣邊叫放假？你諗住將成個 office 搬嚟我屋企喎？我終於將單 case 前後諗清諗楚，我希望你可以客觀啲咁聽我再講一次，睇下我嘅推論有冇錯。哎呀，咩冧湯啊？啱啱放工咋？我走先。唉，冇，咁又唔好咁樣。哇，寫咗咁多字啊，隻手仔攰唔攰啊？你我幫你攞。哇！蜘蛛網咁樣喎，嗰啲關係咁複雜嘅，究竟係點嘅咧？哇，韓灰龍啊！哇，一聽個名就知道唔係好人啦，又韓又灰又龍啊！喂，長官，盧維德啊！聽講你面試表現好好啊，恭喜晒！喂，我有事啊？我就收到封信，
內容指大半年前你接受過警方問話喎。嗰陣時就係你太太自殺嗰陣時，警方就覺得你有可疑，對你展開調查。你咁勤力揾我嘅污點，都係想我退出競選法院院長。警方只係循例調查，我已經被證實係清白嘅。而家個重點唔係你清唔清白，重點咧你係被懷疑過。法院院長嘅候選人竟然係殺妻嘅嫌疑人喎。我唔會因為你嘅威脅而退選。如果係咁嘅，呢封信我就一定要交俾傳媒。好啊。大哥，阿威咧，佢人呢？我救咗佢，我已經盡咗力㗎啦，係咪？其他嘅嘢你要揾戚長榮啦。你出賣我啊！你有老公仔女，我都有老婆仔女㗎，我都要保護佢哋㗎。你邊個唔好得罪，偏偏要得罪嗰個咁嘅閻羅喎？秦宇為咗唔俾我帶佢個仔翻去警署嗰度問話，佢就陷害我同黑社會有關。因為嗰一晚佢就喺我屋企附近，得佢一個最有機會見過我同韓烈一齊。之後佢就利用周樂文對我嘅偏見，叫佢去投訴科嗰度投訴我，然後佢就呃我俾假口供，利用周樂文妨礙司法公正。佢做咁多嘢只有一個目的，就係想保住佢個仔。因為由一開始佢就知道佢個仔就係撞到人之後不顧而去嘅兇手。一句話啦，打蛇打七寸，要一擊即中嘅。你一定要揾到秦一圍喺事發之後不顧而去嘅鐵證。仲有一句，阿軒，你啊要好好保護自己啊！你唔使咁樣陪埋落去㗎。本台記者得到消息，地區法院院長候選人秦瑜法官響大半年前就佢太太自殺身亡一案，被懷疑同事件有關，而被警方調查並接受警方問話。喂，長官，你睇到報道咧，千祈唔好怪我啊！市民都有知情權㗎嚇。院長個位一定係你坐，恭喜晒。哎呀，都要等正式宣佈嘅。都唔使啦，唔係你係邊個啫？你講我唔緊要，唔好講我老婆啊！仲有我阿姐上次俾警方 check 緊嘅時候，嗰張相係咪你影啊？係咪？係啊！我唔一定係好人，但係你一定係衰啊！一圍，咩事啊，爸？你記清楚，你撞到韓江嗰陣，你有冇落過車啊？我行過去佢身邊，見到佢塊面全部都係血，我好驚哮喘發作，嘔，然後就翻架車拎我哮喘噴劑。你嘔過咩？係啊。你冇同我講嘅？我唔記得咗啩，但係有啲咩關係啊？因為警方喺案發現場
揾到個哮喘噴劑，上面有你嘅 DNA。如果佢將哮喘噴劑嘅 DNA 同嗰堆嘔吐物去對比嘅話，但係個哮喘噴劑冇我個名喎，佢哋點知係我啊？今朝我哋垃圾桶俾人抄過，垃圾裡面就你用過嘅哮喘噴劑，裡面有你嘅 DNA。如果將3件事對比，就能夠證明你曾經去過現場。老威，我好難過啊！知唔知點解啊？唔係因為我啲細嘅俾你炸死，亦都唔係因為我俾啲差佬拉翻差館，甚至唔係韓烈想搞冧我啲生意。我咁難過係因為你啊！你要搵條仔女條命嚟發誓幫我搞軍火，但係就完全唔講口齒。你算係咩仆街老豆啊！我冇呃你，我冇你長路批軍火嘅。咁邊個喺個車度安炸彈想炸死我啊？唔係你，即係幫你送火條友啦！啊！你究竟係邊個？呢條數我係咪應該刮埋佢一齊計啊？邊個啊？來！肯講未啊？係咪要我廢埋你另外一手先肯講啊？四周榮，我知你唔會幫我，你不如爽快啲啊！當我猜真係唔同啲嘅喎，夠硬淨。但係唔知你個寶貝仔啲骨頭冇你咁硬，或者可以試一試。四周榮，你發個誓，我老婆仔女安全，你冇搞嘅啫。大佬喂，攞仔女條命發誓嗰係你喎，你估個天會聽邊個講啊？李少，棘長榮嘅人，手過冇武器。我哋七哥想同李少你講兩句。韓烈，想揾你坐埋傾下。有咩傾啊？想投降？你嚟到咪知咯？定係你騰雞淆底驚唔敢你見我啊？轉頭俾個位置你。師姐，你記唔記得上次幫我做過一個噴霧器嘅 DNA 測試啊？記得，仲有啲嘔吐物嘅樣本啊嘛。而家呢一個，我懷疑係屬於同一個人嘅。我想你幫我做一個 DNA 嘅對比測試。你都唔會話俾我知啲樣本嘅來源噶啦。師姐真係聰明。得啦得啦，我盡快幫你搞啊。唔該晒，有結果話我知。嗯。你好，如果需要留意，請喺嗶一聲之後留低
低你嘅口唇。因為我而家翻緊嚟，你嗰邊冇嘢啊嘛？阿爸，我而家去廁所，對唔住。唐軒，師姐，搞掂啦！你要嘅 DNA 對比測試結果出咗嚟啦，就喺入邊。咩結果啊？應該係你想要嘅。多謝你，師姐，爭你個人情啊！我係徐欣慧嘅爸爸，佢而家喺邊啊？哦，佢而家喺入邊錄緊口供。巡官，你唔好入去。我就喺入邊俾緊口供，我要陪佢。佢已經有律師陪同。邊個？審定律師。咁麻煩徐一維先生，你盡量記起意外事發經過，詳細咁同我哋講一次。我啱啱攞到車牌，嗰日條路上啲車好少，我想試下加速，但後邊好似有架車要爬頭。咁我本身已經係最左手邊嗰條慢線噶嘛，我啲注意力咪全部擺喺右邊咯。點知佢喺左手邊嗰邊爬頭啫，跟住我撞到佢。維維，你唔係話撞到個流浪漢嘅咩？點解會變成撞車啊？記錯咗啩？意外發生之後，除咗岑律師之外，你仲有冇同任何人講？冇。我跟住之後即刻將架車揸翻屋企，就匿埋入房。我冇同任何人講，連我爹哋都唔知道。咁我複述一次你講嘅內容。你係新牌嘅，當日駕駛嘅時候喺左邊線。然後後面有架車突然間加速爬頭，你好驚。然後爬頭嘅時候，兩架車發生碰撞，但因為你好驚，所以冇停低，直接翻咗屋企。翻到屋企亦都冇同任何人講過。之後架車俾人偷咗，口供就係咁，有問題。咁即係車禍發生之後，你係不顧而去。我嗰陣時唔知點算啊嘛。咁你當其時有冇落車？你有冇嘗試接近嗰個傷者？冇。咁你記唔記得你撞到嗰架係咩車？電單車。翻查記錄，嗰一日得一單交通意外啫，就係一架私家車同埋電單車相撞。私家車司機不顧而去，電單車司機昏迷重傷。傷者唔係露宿者，而係韓氏家族韓輝龍個仔韓剛。停，暫停！我需要同我當事人溝通一下，你唔好再問落去。長官，聽講你個仔嚟咗自首喎。係我申請嘅出境禁制令。我知，跟蹤我嗰個都係你。我一直都認為你係我認識嘅人當中最有智慧。我冇諗過你會做出啲咁愚蠢嘅事。呢一份係 DNA 嘅檢測報告，喺車禍現場揾到嘅哮喘噴霧器上面嘅唾液樣本，同我新近懷疑嘅嫌疑人嘅 DNA 完全吻合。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搜證過程係有唔合法嘅話，包括偷我啲垃圾，一樣唔可以作為呈堂證據。巡官果然係巡官，
既然嫌疑人已經嚟咗自首，咁我重新申請採樣，重新再驗一次，都係一樣㗎咋。維維，點解你要同婆婆講大話嚇？我驚你知道我撞到邊個，你就會阻止我自首。我想講啊，我真係唔想再連累其他人啊！我唔需要律師代表我淨係想自己承擔翻個責任。我知你大個仔，你可以自己做主，不過婆婆都會陪住你，我會喺法律嘅層面維護你嘅利益，唔好驚啊！好，繼續啦。一維，長官你唔可以咁嘅，俾佢講兩句，俾佢講兩句。仔，冇事啊，唔使怕，阿爸喺度嚇。我話晒俾佢哋知嗰日發生咩事啦，全部都我自己嘅責任，唔關你事。你哋攞咩 charge 嚟㗎？循一為觸犯道路交通法逃避責任罪。我哋依家已經正式拘捕佢。我要保釋佢，同佢做咗擔保未？你估我唔知咩？被拒絕咗。嗱，顧及到有潛逃嘅風險，所以喺呢段期間咧，佢係唔可以保釋。我哋會將嫌犯直接係收押喺拘留所。帶佢走。有 Sir， 唔使怕，阿爸出諗辦法，信我。信我啊！唔驚啊！信我。我有嘢要問你，翻去先講。唐軒，我咪同你講過，你喺休假期間唔好再插手查呢單案噶嘛。你咪一樣幫我攞到出境禁制令。我係收到情報採取行動，但係你係未經批准行使警察職權啊！你係咪嫌內部調查科啲人唔夠料砌你，你自己自動送上門呢？係我唔啱。但係揾到真兇都係值得㗎。OK， 嗱，單案破咗之後咧，我諗內部調查科嘅人見你做到嘢，交到差，應該唔會再咬住你唔放㗎。呢單案冇咁快完嘅，秦宇佢一直都誤導緊我。你唔好再節外生枝啦，好唔好啊？人哋個仔已經講到明啦嘛，佢老豆係唔知情㗎。嗱，仲有啊，你根本都冇證據證明秦宇佢係有份參與。如果你俾我返工嘅話，我咪可以去揾證據咯。反正呢單案一直都係我跟緊㗎啦。OK， 嗱，我可以俾你查，但係你要應承我，唔好再針對秦宇啊，因為我唔想第二啲人咧覺得你喺度別有用心啊，明唔明啊？我唔會咁容易放過佢嘅。係咪你嗌一維自首？我正想問你啊，係咪你教我一維隱瞞，講大話呃我啊？佢撞到嘅係韓輝龍個仔，你覺得佢判咗入監，仲有機會行翻出嚟？係佢揾我㗎，佢好後悔，好自責，想為自己嘅過錯負責，咁樣唔係啱嘅咩？唔係應該咁樣做嘅咩？佢之前有咁多唔正常嘅行為，而家我有咗合理嘅解釋啦。
我再問你一句吓，你最好老實話俾我知，喺掩飾維維嘅過程裏邊，你有冇做過違法嘅事啊？你有冇連累過無辜嘅人啊？真是非分成一对，是对，防备。来分。才会活着生命。我已經銷咗假，重新接受翻單 case。你冇要求我翻差館，即係代表今次係非正式談話。我只係想釐清幾個事實啫。對於調查方向就唔會有偏差，對於你個仔嚟講，亦都公平啲。你唔反對啊？嗬？當日你一口咬定馬山堡就係偷車嘅賊，但係而家你個仔就嚟警署嗰度自首，話自己先係撞到韓江嘅人。可唔可以解釋一下？可以，你聽清楚咯。當日我係同你哋講，我喺屋企附近發現馬山堡，而認定馬山堡係偷車賊嘅係警方，同我冇關。呢個答覆你滿唔滿意？我俾你睇秦一圍去咗醫院嘅 CCTV 畫面，你應承我會帶佢翻嚟警署嗰度協助調查。但係冇幾耐，我就俾人實名舉報，要被內部調查。我約見韓烈嗰一晚，你都要約我。你同我講，你已經出現喺我屋企附近，所以最有理由見到我同韓烈一齊嘅人係你。但係實名舉報我嘅係周樂文律師，成件事你真係一啲都唔知道，真係有咁啱得咁巧？投訴機制對舉報人係嚴格保密，你唔應該向第三者披露。我作為法官，當然唔會犯例，但係鑑於今次我哋係非正式談話，頭先你講嘅嘢我可以當冇聽過，但係我都要提下你，違反保密制度係要負上紀律嘅責任。秦一圍嘅口供已經清楚咁交代咗意外嘅時間同埋地點，但係當晚係你親自嚟到警署嗰度報失架車。根據記錄，你話架車係朝頭早10點左右俾人偷，我想知道你點知道架車係10點幾俾人偷嘅咧？我想釐清嘅係你所講嘅同你個仔秦一圍俾嘅口供當中有咩分別？我同佢係親屬關係，除非你主動披露供詞，俾我知道佢冇喺誤導嘅情況下作供，否則我唯有援引免責權，避免作出對佢不利嘅陳述。秦官果然係秦官，
多謝你配合我。呢件事未完，我仲會翻嚟。第一，包裹唔係被告人親自簽收；第二，毒品亦都唔係喺被告屋企揾到，否則毒品包裝上唔會殘留咁多草碎同埋泥土。第三，被告根本唔知道毒品嘅價值，而喺佢嘅銀行戶口亦睇唔到大額嘅存款。至於被告點解去承認一啲佢自己冇做過嘅嘢，好明顯大家睇到，無論佢嘅智商同佢嘅學歷都在大家之下，但佢有最可貴嘅本質，就係誠實。法官大人，我都係根據警方嘅證據同埋認罪嘅口供先提出起訴嘅。法官大人，我一開始接到單 case 嘅時候，收到嘅指令就要幫當事人認罪同埋求情。鑑於起訴嘅內容與事實不符，亦基於合理嘅疑點利益歸於被告，本席宣判被告黃約無罪，當庭釋放。多謝，多謝。多謝沙展，咩事？法官大人，差齡幾耐？13年啦。我想你翻去諗下，當日你着住套制服畢業嘅時候所作出嘅誓言，唔會因為時間耐咗就忘記咗初衷。師傅，羅文，頭先真係太過分啦！控辯雙方都咁唔負責任嘅。你話嗰份認罪書係點樣簽落嚟啊？你話咧？仲使講？咁梗係記住你律師身份，咩都要講證據。唔好意思啊，巡官，你哋暫時唔可以翻 office 做。發生咩事啊？啱啱喺你 office 發現可疑物品，懷疑係炸彈，拆彈專家做緊嘢。咁辛苦晒你哋，你一啲都唔意外。咁我坐得法官呢個位，判咗咁多人坐監，幾多人想我死，我都計唔到噶啦。流料啊！夠膽恐嚇法官嘅，睇嚟只係得一個人，而且仲未第一次添。備受社會關注嘅韓灰龍嚴重傷人意圖謀殺案件即將開審。韓灰龍乃韓氏集團創始人，20年前佢參與虎岩木棚區災後重建工程，之後喺該區經營地產同賭廳生意而發跡。曾有傳言稱韓灰龍幕後操縱犯罪集團。喺合法嘅賭廳業務背後賺取非法利益，並參與高利貸、勒索保護費及販毒等犯罪活動。韓灰龍更被懷疑策劃多宗襲擊政府公職人員嘅嚴重案件，但最後都因各種原因而脫罪。今日佢再次因犯下刑事罪行而被起訴。案件係由以干政不阿見稱嘅法官秦月主審。鑑於韓灰龍呢次被捕嘅第二日，原本負責本案嘅外籍檢控官同佢太太被殺手襲擊受傷，所以秦官自從開始審理韓灰龍案件之後，一直都喺警方嘅嚴密保護之下，直至今日開庭先公開露面。出晒事嘅係咪真係同學
龍有關。Madam，他嘅安全到達法院後會 over。韓灰龍一案到底能否入罪？豪港嘅法治同秩序又能否得以捍衛？我哋拭目以待。被告韓灰龍以嚴重傷人及意圖謀殺罪進行起訴。開庭。雖然冇確實證據，但我懷疑係韓灰龍做。喂，師傅你諗下，你判咗佢12年喎，黑社會又大喎，仲唔俾啲顏色嚟睇啊？先唔好講韓灰龍啦，佢黑白分明，一眼睇晒。有啲人你睇唔到佢嗰陣，都唔知佢係咩嚟。一係就同佢同流合污，一係俾佢食咗都唔知。呢啲黑課堂教唔到你噶，你而家褪軚都仲得嘅。點解要褪啊？實現社會正義係律師要做噶嘛。專心啲揸車。好啦，唔該晒。係啊，師傅，我打聽到係邊個同你競爭法院院長個位啦。是但啦，邊個都好。係嗰個龍官啊。不過咧，佢真係好蠱惑噶。有一次我去聽審，見到佢引用司法程序錯誤帶走個檢控，仲撤銷埋對被告控罪添啊。其實我參選都係唔想啲妥協文化影響咗法治精神嘅。法院院長呢個位對品格有更高標準嘅要求，我相信冇人可以揮得贏我哋最正直不阿嘅秦豫法官。小心啲車啊！師傅，拜拜。拜拜。老公啊，揾到啦！
咦？一維，你唔係話今日校際籃球比賽要翻去做啦啦隊嘅咩？唔想去。咁你肚餓未啊？唔肚餓。原來你咁大個仔，啲衫仲周圍劈。點解啲鞋有血嘅？你整親啊？整親邊度啊？唔係我啲血。咁邊個嘅？講俾我聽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我好掛住阿媽，所以今朝叫你唔好揸車返工，我揸你架車就。你新牌仔嚟嘅喎，你就咁揸咗我架車出去啊？唔係講好咗我同你補個鐘先嘅咩？喂，你撞到人啊？嗰啲血個傷者㗎？我見唔到架電單車啊！我嗰陣時喺最左手邊嗰條慢線，咁我啲注意力咪全部擺喺右邊，我冇諗到架電單車突然間喺左邊爬頭上嚟。即係你撞到個電單車，跟住點啊？我跟住落車睇，跟住點啊？我好驚啊！跟住我哮喘發作。我問你跟住撞到嗰個傷者佢點啊？唔知啊。佢有冇企翻起身？我唔知啊。佢係咪死咗啊？佢嗰陣時仲識喐，後尾點我唔知。對唔住啊，完全係意外啦。即係你喺街上邊撞到個電單車，然後你冇理佢，等咗喺街度，跟住你自己走咗啊？我同你去自首，你大個仔噶啦，要對自己做過嘅嘢承擔責任。嚟，唔好啊！我報警。OK， 你聽我講先。如果而家你肯去自首，因為你係新牌仔，你有哮喘，同埋你屋企最近有事發生。你係話阿媽嘅事啊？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理由，加上你冇案底。法官會可能輕判。如果你等差人上門拉你嘅話，你連呢個機會都冇埋。咁我係咪要坐監啊？咁就要視乎睇你撞到嘅人而家生定死。你唔好問呢啲嘢得嘛？你係法官咩？法官係咪大晒啊？法官係咪撞死人都得啊？而家你 hit and run 啊！我哋去自首。記住，陣間唔好多嘴，但你要講事實。人哋冇問嘅，你就唔好自己作答。你就話。當時你揸下車，突然哮喘發作，你好驚、好緊張，透唔到氣，所以先發生呢單交通意外。後邊嘅嘢，我再幫你諗。咁我要坐幾耐啊？暫時唔好講呢嘢住，好冇？唔使怕嘅仔，喺法理上雖然係有錯，但係情有可原。我想去同佢哋講聲先，你喺車度等我，冷靜下自己啊，唔使怕。
巡官又嚟揾 Madam 嘛？係。佢喺2樓。咩啊？大單嘢，揸完單車嗰個傷者身份確認咗啦，韓輝龍個大仔韓江，搶救緊，你知夠唔夠到？即刻封鎖消息，唔好俾傳媒知道個傷者就係韓江，拖得幾耐都幾耐。仲有揾人及實韓輝龍，肯定好快有人同佢通風報信。Yes, ma'am。喂，係啊喂，即刻揸架車離開差館，喺出邊等我。嚇！盡量唔好俾人發現你。巡官，啊，你揾我啊？轉頭打緊俾你。喂，因為原本我去接佢嘅，點知頭先我喺屋企出嚟嘅時候，發覺架車唔見咗。架車唔見咗？俾人偷咗？如果你忙嘅，其實又唔係咩大不了，我聽日接嚟揾你都得嘅。係有啲事發生咗，不過我哋處理緊㗎啦。但係你一個法官俾人偷咗架車，係咪發生咗啲咩事啊？我諗可能都係啲普通偷車案嚟啫，冇咁複雜嘅。係你巡官嘅事，無論大與小，我都會親自負責。有冇辦公室啊？嚟。呢度唔停得車喎，警車專用位嚟喎。我啱啱先攞到車牌，你俾少少時間我 ，sorry。新牌仔唔貼 P 嘅，架車你自己揸過嚟嘅。我阿爸揸過嚟。佢而家入邊。咁今日係咩情況底下唔見咗架車㗎？大概早上10點鐘到，我出門口。咁架車都仲喺度嘅，但係當我下晝翻嚟，架車就唔見咗。咁點解今日冇揸車翻工嘅？我因為架車舊期驗車，咁所以我咪冇揸咯。翻嚟嗰陣都係阿周樂文車我翻嚟嘅。就係今日喺法院咧，你見到我喺我身邊嗰個。啊，係啊，懷疑爆炸案。今日幾單大壇嘢，搞到我頭都暈埋。係啊，咩事啊？喂，阻佢條路，你坐我隔離，我幫你褪架車。記得同你爸爸講聲，新牌仔一定要貼 P， 如果唔係你自己一個唔可以開車嘅，明唔明白？交通意外 ，hit and run， 肇事不顧而去。嚴唔嚴重啊？俾人撞到嗰個係韓輝龍個仔韓江。韓輝龍個仔韓江。自從韓輝龍入咗獄之後，舊城邦嘅戚長榮就蠢蠢欲動，但係佢冇諗過韓輝龍個仔韓江比佢老豆仲狠，所以佢一啲油水都撈唔到。今次呢單嘢諗嘅係韓江，背後邊個最有動機？大家一目了然啦。如果兩個幫派真係劈起上嚟，又唔知死得幾多人多。咁個傷者而家嚴唔嚴重？秦大法官話唔定呢單嘢遲早都係你審噶啦，遲啲你咪知咯。
叫你揸出差館嘅咩？點解你仲喺度嘅？頭先架車無啦啦死火，跟住有警察話我阻住咗前面架車，但我又撻唔着，佢又將我架車泊埋喺度啦。同埋佢話我冇貼 P 牌，跟住抽咗我牌。邊個啊？頭先喺你隔離經過嗰個。張生，幫我望下架車，有啲壞壞地啊！唔知係咪琴日加咗將佢棘到咩咧？貪唔貪着架車？你幾時貪着啊？哇！你碌，有冇開個車頭咁睇過啊？我哋唔係要自首咩？而家自首都冇用，佢哋撞到嗰個係韓灰龍嘅大仔韓江，嚴重傷人，意圖謀殺。我判咗韓灰龍12年。如果俾佢知道你撞到佢個仔，你入到監都唔使行翻出嚟嘅，再唔係就攞你嚟折磨我。龍哥，咩事？有個壞消息啊！講，有個大仔韓江被車撞到，而家醫院搶救緊。生定死？情況危殆啊！但係已經揾咗最好嘅醫生。我同你講生定死啊！要等佢做完手術先知啊！邊個做？暫時未知啊！條友現場閃咗。可以見我仔？啊，龍哥，呢個恐怕有啲難搞喎。你知㗎，要。我一定要見我仔，生要見人，死要見屍。你唔話得事啊嘛？揾個話得事嘅，去！今朝大概10點鐘左右，你如常搭巴士返學，但係突然間你發覺你哮喘發作，於是你喺公園嗰個站落咗車。你唞咗一陣之後，發覺冇好轉，於是你冇再返學，你返咗屋企。你返到屋企嘅時候，大概12點鐘左右，發覺架車已經唔喺度。你以為我揸咗，所以冇為意。其實係因為架車未攞去驗車，我嗌咗法院架車嚟接我。直到下晝我返嚟嘅時候，先發覺架車唔見咗。記住我講嘅每一句說話。一定得嘅。陣間我出咗門口之後，唔好同任何人接觸，知唔知啊？
個？威啊，我啊，秦宇啊。我冇諗過係你，係咁嘅。最近就有批私煙，原來浸過水，錢我賠晒㗎啦。我驚班友仲嚟煩住我，所以保護下自己啫。你揾我有事啊？係啊，我有啲嘢想你幫手，唔知你可唔可以盡快幫我處理咗架車？盡快處理佢，係我理解嗰一種。自從判咗韓灰龍之後，總係有啲麻煩。架車邊個㗎？因為有啲嘢我唔方便出面，所以先揾你幫手，得唔得？好，我幫你搞掂佢。隨管揾我傾幾句，冇嘢嘅。入屋傾啊！周圍都係戚長榮嘅人，好礙眼。食咗飯未啊？叫個寶過嚟揾我啊！我有啲嘢想佢幫我手。阿威成日話咧，佢有個小學同學係做法官嘅。咁當年阿威佢喺警隊入邊俾人插贓嫁禍，好彩有秦官你去幫佢主持公道，還佢一個清白。所以真係好感激你救咗佢。其實當年單案係因為證據不足啫。我都講咗㗎啦，佢唔係因為我哋同學仔先係幫我嘅，佢係唔想拆松官從不枉判嘅金漆招牌。邊有人咁樣講嘢嘅啫？雖然阿威佢最終都係被警隊隔扯，出面黑白兩道又針對佢，好難揾食。不過點都好咧，我好感恩我哋可以一家人齊齊整整。一家人齊齊整整係好重要㗎。媽咪瞓覺啦！哦，好啦好啦好啦，我哋瞓覺啦。咁好啦，你哋慢慢傾。哦，瞓覺。早啲瞓啦嚇。阿寶嚟咗啦，車匙。瞓覺。阿媽有冇餓你啊？呢排咁高錢仔。阿姨阿三嚟交學費，最細嗰個又要買奶粉，錢永遠都唔會夠嘅。攞去。啱，唔住揾到喎。我提你唔少噶啦嚇，你唔好成日黐住戚長榮班僆啊！邊個打邊個唔緊要啦，揾到錢咪得。衰一次就一世噶啦，你要揾錢就揾我，起碼有我睇住你啊嘛。搞咩啊？你幫我劏咗呢架車，咪當賺咗呢筆錢咯。咁咋？醉咗啦。是啦。架車要劏，就係唔想有手尾，亦都唔想有人知。嗱，得啦。表哥，你電話點好？喂，得唔得㗎？
搞成日食啲嘢先啦。阿爸知道咗未？羅強佢都通知龍哥。我話係我都食啲啦。阿爸坐緊間，屋企啲生意全靠阿哥打識嘅，結果就搞單咁嘅嘢。阿爸佢一定頭痛㗎啦，換轉出事嗰個係我，可能仲簡單啲。傻嘅你，你兩個都係龍哥個仔，邊個有事佢都唔想㗎。林姨，葉少，江少點啊？做到手術，但情況唔係好樂觀。阿爸點講？龍爺話將豪港反轉，都要刮到條友出嚟。警方亦拒絕透露更多有關嘅信息，只係表示案件仍然喺調查之中，有最新嘅情況，晚間新聞會繼續報導。耀偉，阿爸，我等緊你返嚟。放心，我處理好。爸，我唔想連累你，我會承擔返。快啲去瞓，瞓醒聽朝就冇事。就喺呢度。喂，早晨，巡官，冇嘈醒你啊嘛？唔緊要，先講。你架失車已經揾翻啦。